趣谈广州话，一齐出发一下，欢迎收听今期嘅趣谈广州话。嗱，话说啊吓，阿辉哥啦吓，都成啊五六十岁人啦，不过身边啊真系冇乜朋友噶吓。咁后来先知道啦，原来佢份人系孤寒戾独啊。嗱，粤语当中有孤寒戾独呢个词，所谓嘅孤寒戾独啦吓，即系形容一个人系吝啬金钱，而且系自私自利，就为之叫做孤寒戾独啦。嗱，讲到呢一个孤寒，大家会知道佢嘅意思啦吓。咁戾独点样去理解呢？所谓嘅戾独即系狠毒咁解。譬如话，我哋可以讲话啊，呢个人啊谂佢唔到咁戾独，即系谂佢唔到咁狠毒啦。咁啊，戾独咧一般喺粤语里边就好少单独使用嘅，一定咧系楞住咧啊呢个孤寒咁搭住嚟用嘅。咁啊呢个戾独喺呢个时候就系自尊其利咁嘅意思。咁孤寒戾独就系吓好吝啬金钱，而且自尊其利，即系自私自利啦。我哋可以咁样造句嘅，佢份人孤寒戾独，我哋都买佢怕。我觉得其实孤寒咧并唔系一个贬义词嚟嘅，譬如话有啲人咧对自己就好孤寒吓，好吝啬，但系佢帮人嘅时候咧就好慷慨，唔计较吓。但最怕嘅就系孤寒加埋戾独啦，因为呢啲人咧吓，乜嘢都系谂自己，唔会谂人哋啊。趣谈广州话，一齐出发一下，我哋下期再一齐趣翻下。